的種子就會唔靚啊！希望你一切順利啊！如果你有咩心事想分享啊，可以直接告訴我啊！謝謝你，祝福你一朵花一個合十。唉，你真係當我低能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，我都唔使解釋啦，係嘛？大家佢即係而家就係想操控啦，想嚇你啦，係嘛？明知我學嗰啲咁嘅種子法則，所以喺呢度就要同你哋大家分享下咯。我第一下睇到嘅時候，我都係咁樣諗啊，就係話，哎呀，真係啊，唔好種壞種子啊，唔好落井下石啊！我哋要愛我哋嘅仇敵啊，我哋要愛仇敵啊，係咪先？聖經都係咁講啦，係嘛？我而家係一個會去基督教教會嘅人嚟噶嘛，係嘛？我哋要愛仇敵，我哋左邊面俾人打，你右邊面都要俾人打埋啊嘛！而家我右邊都未打，係咪？